晴晴有學校。哇！你過嚟做乜嘢啊？錫啖媽媽先，錫啖媽媽先。耶！好開心啊你！喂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唔開心 ？Happy 唔 happy？Are you happy？ 唔好跑啊 ！Happy 得你。我呢個女走咗啦，又過嚟啦 ！Ready？Are you ready？ 我幫佢笨咗2條辮仔，跟住呢，佢就返學啦。第一日返學，佢已經唔理我啦。咁一陣入去唔知點啦。Hello，say hello to mommy。Say hello。Hello。做咩啊你？好大風啊！好大風啊！你好大風啊！